好，我哋繼續講解四聖諦，今日係第148課，咁就係、我哋開始講中觀嘅睇法啦。開始講一啲嘅關於中觀嘅睇法。咁啊，中觀嘅定義係啲咩嚟先？首先中觀宗我哋中觀宗嘅定義，簡單嚟講就係主張冇絲毫真實存在嘅法嘅佛教宗義者。OK， 咁呢個就係咩？呢個就係中觀宗嘅定義。咁所以咧，中觀嘅定義就係、基本上就係冇絲毫真實存在嘅法，冇絲毫真實存在嘅法，咁就係中觀宗嘅一個好明顯嘅特徵嚟嘅。咁唯識都唔承許外邊嘅一切法咩？係嘛？即係唯識宗以下，唯識宗以下就會有一大堆實有啦，係嘛？有部啊、經部啊，係嘛？佢甚至乎覺得瓶子、桌子呢啲都係實有噶嘛，係嘛？咁唯識咧唯識就會覺得咩？譬如內心會係實有嘅，係嘛？咁所以咧都仲有啲叫實有嘅法喺度經部宗同埋有部宗更加唔使講添，係嘛？亦即係話有部經部承認外境實有，唯識宗雖然唔承認外境實有，但係承認內在有一切法。以三乘嚟講呢個緣成實同依他器咧，都係實有嘅法都係聖義有嘅法而中觀咧就唔覺得佢哋係實有嘅法，連陳許般嘅實有都唔承許。呢個係中觀嘅一個好主要嘅一個睇法，係嘛？所以有啲人會覺得中觀最終就係唯破而不立唯破而不立。咁我哋成日都講到空係嘛？自相空、自性空、自方空、勝義空等等等等係嘛？咁自續派與應成派，大家都係中觀，大家都有啲共同點，當然亦都有唔同啦。共同點就係咩？共同點就係唔承認勝義有嘅法，唔承認實有嘅法。兩者差別係咩？應成派唔單止唔承認諦實有、勝義有，連自相有、自性有、自方有都唔承認。喺應成派嚟講，自相有、自性有、自方有與諦實有、勝義有等同，而自續派咧就將呢兩個分開咗。自續派雖然唔承認呢一個實有、勝義有，但係佢咧係承認其他嘅，即係咩啊？即係呢一個自相有自性有嗰啲，佢就會承佢啦，係嘛？咁點解叫中觀？咁點解中觀宗叫中觀宗咧？因為有啲人主張斷除常斷二邊嘅中觀見，所以叫做中觀宗。咁由於呢啲人宣説一切法都冇真實存在嘅體性，所以咧亦都會話無體性宗無體性宗。咁只有自續派同埋應成派先能夠叫中觀。咁佢哋點解稱之為中觀咧？頭先我哋講嘅，因為佢嗰個思想佢思想去宣説嘅係咩？遠離常斷二邊嘅中觀思想。但係都只係個名嚟啫，係嘛？但係都只係個名嚟。雖然自續派同埋應成派都叫做中觀，但係其他宗派會唔會認為佢哋嘅見解係中觀咧？唔會，其實係唔會嘅。如果以唯識宗為自宗嘅話，唯識宗認唔認為自己係遠離咗常斷二邊咧？咁唯識宗就覺得係佢係已經遠離常斷二邊，係嘛？而且係唯一能夠遠離常斷二邊嘅所以喺唯識宗嘅角度嚟講，自續派以上嘅都會跌到去斷邊，有一部經部就會跌咗去常邊，只有佢哋先至冇落入二邊嘅只有佢哋先至係宣説中道嘅唯一一個教派，而唔係中觀宗咁佢哋係咪中觀宗？梗係唔係啦，係嘛？就好似某個人嘅名，佢有個美麗嘅美字，咁唔見得佢一定係美麗噶嘛，係嘛？即係佢叫你做聰明人，你唔一定係聰明噶嘛，係嘛？因為只不過係個名嚟啫嘛，一樣與此相同，只有自續派同埋應成派先至叫得上係中觀，但係有部宗、經部宗
唔會承認佢哋係中觀，唯識宗亦都唔會認為中觀宗係中觀。佢哋個別都會話佢哋自己先至係中觀，幾有趣啊！咁啊，中觀宗分成兩派，頭先我哋講嘅自續派同應成派。中觀自續派、中觀應成派。中觀自續派嘅定義就係咩？主張自相明言有嘅說無體性宗，呢、這個就係、自續派嘅定義。咁點解叫做自續派咧？點叫自續派咧？因為呢一個派主張以三因相自相有嘅正理去到破實有法，所以咧稱之為自續。當中有應成嘅論釋，亦都有因明論釋兩種。而應成論咧，應成論釋就係咩咧？應成論釋簡單嚟講就係揾出敵方嘅矛盾點，加以破除。OK，所以自續派以下認為咧，要破敵咧，可以用應成派嘅方式去到破敵，但係要真正讓對方了解事實咧，就必須要用呢個一明三相。咁咩一明三相就我會好簡單講下啦。咩一明三相係嘛？可能你聽過，可能未聽過啦，係嘛？但係如果你未聽過嘅時候咧，對佛法嘅學習咧就冇辦法深入覺得啊。即係以前有個台灣法師咧，一直去推廣三相推理嘅，但係唔知咩原因消息匿跡咗，係嘛？咁而家我哋用一個比較簡單嘅方式去講，係嘛？睇下呢個推理其實點用啦，係嘛？咁譬如一個教完論釋，首先分三個部分啊嘛，係嘛？即係所爭事同埋所立嘅法，所爭事同埋所立嘅法，因同埋比喻。咁呢三個我哋叫做中因語啦，係嘛？咁其中因就係必須滿足三種關係，我哋叫因三相。所以呢一種推理方式叫做咩？三因相嘅推理方式。因為佢需要三個，需要滿足三種關係。咁所爭嘅事嘅意思係咪？所爭嘅事嘅意思就係我哋要判斷一件事情嘅時候，對佢嘅呢個判斷存在爭拗，呢個就叫做咩？所爭事，即係個爭論嘅嗰件事，叫做所爭事。咁我哋將呢一件事建立成乜嘢？所建立嘅就叫做所立法。要建立呢一個法，唔可能無緣無故嘅，一定有一種依據嘅。咁呢個依據就叫做因。咁呢個論證仲要通過某一種比喻，令到人容易明白。而且呢個比喻，自他雙方都要係承許嘅。咁你就如，譬如話我話某某人係壞人，某某人係所爭事，佢係壞人啊。以前大家唔知道嘅而家話俾佢聽佢係壞人啊。咁呢個係壞人就係所立法。當對方問點解佢係壞人啦，咁你要揾出個理由啊嘛，係嘛？咁我話佢之前偷嘢，咁所以佢壞人，係嘛？咁呢個就係咩？呢個理由就係因，係嘛？OK，將其即係呢個就係好簡單嘅例子啊！即係我哋日常生活當中亦都會用呢啲論式嘅，其實即係我哋好常去練習呢啲論式嘅嘢。某某係某件事係好嘅，點解啊？因為啲乜嘢啊，所以佢好，係嘛？就好似啲咩一樣，係嘛？咁呢個就係比較特定嘅一個討論事物或者描述事物嘅方法，係嘛？咁呢個就係當我哋熟習咗嘅時候，我哋學習經典學習義理就會比較容易好多，係嘛？我哋今日講到呢度。